我想你睇下你個銀行戶口，再睇下你個 calendar。如果你個戶口好多錢，但你個 calendar 一啲 challenge 都冇，你就正係處喺一個好危險嘅狀態之中啦。明啊，你講到咁誇張，銀行戶口有錢，返工又得閒，咁樣好似叫上咗岸喎。呢一樣唔係叫上岸啊 Candy， 呢一種係退休。如果你30歲人就開始係咁樣樣，你唔係退休啊，你係變緊個廢人。嗱，不如我哋講下 value 啦。高薪嘅工作咧有兩種，第一種你係 maintenance executive， 維穩型嘅 executive， 你只要確保公司運作正常啊，人工好高，壓力好低嘅。第二種你係 builder， 你喺度 build 緊 fix 緊啲嘢，人工好高，但係壓力亦都好大。個 trap 就喺呢一度。喺第一種，你嘅 lifestyle 咧係租翻嚟嘅，一旦公司決定換人，你就要即刻瞓街㗎啦，呢間 C 會係空㗎喎。但係第二種，你係真正 own 你個 career， 因為你有 proof 證明你解決到問題。但係咧，我有啲朋友會話，咁我做2年呢啲悶工，跟住再夠咗錢啦，揾 challenge 啲嘅工咪得咯。呢個係我哋自己嘅大話嚟㗎。Comfort 舒適就好似毒品咁樣樣就會上癮，2年就變5年，5年就變10年。突然間你係40幾50歲啦，鬥緊份高人工，但係你嘅 skill 已經廢晒啦，你戴住咗 golden handcuffs。個 market 係買 proof 買證據。如果你5年嚟都冇受過咩考驗，你已經唔係 asset 啦，你係 risk。咁我點知道自己有冇中咗呢個 trap 咧？嗱，做個 Sunday night test 啦。咁咧，當你諗起聽日係星期一，你會唔會因為有一個好大嘅難題要解決而覺得緊張咧？定係你會因為死啦，翻去仲要扮忙而覺得好 heavy 咧？緊張就即係你仲 growth 緊。heavy 的話就其實你發緊毛，咁我就永遠都會情願請一個緊張嘅 candidate 㗎，就唔會請個悶嘅。好，喺你熄機之前 check 下你個 career。第一，你係租緊你個 lifestyle 定係 own 緊你嘅 skill？ 第二 ，comfort 係毒品，千祈唔好俾佢殺死你嘅 ambition。第三，做個 Sunday night test， 緊張係好事 ，heavy 咧係件壞事，所以唔好揀份量，揀個 growth， 有 growth 咧，錢自然就會跟住嚟㗎啦。如果你覺得呢一集有用，記得 like、share and comments， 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，亦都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 去 link in follow 我哋 Trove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。我係康明撈，你嘅 executive coach and headhunters。下集見，拜拜。